大家好，又係我麻甩仔高峰啊！嗱，今趟咧又帶大家嚟食兩餸飯啦。嗱，今次咧收到你哋嘅意見，介紹到一間佳記美食喎。所以咧我哋就嚟到長沙灣嘅佳記美食咧，帶大家睇睇呢間兩餸飯噶。嗱，咁我知道佳記美食咧，其實嘅兩餸飯啊，遍佈個區區都有。所以我拎到去個外賣袋嘅時候咧，都嚇一驚啊！話列晒出嚟咧，起碼有成10幾間分店啊，總有一間喺你左緊咁。咁例牌啦，都教一教大家點去啦。嗱，呢間長沙灣嘅分店咧就喺長沙灣站啦，C1出口啊，咁都要行大概6至7分鐘左右嘅。一出咗出口咧，你直行啦，沿住永隆街啊，嗱過咗元州街啦，去到青山道咧就到噶啦。到咗啦，嗱就係呢一個咧閃令令斬住燈嘅佳記美食招牌啊！好似好多分店咧都係咁嘅招牌嘅喎，因為我之前好似行街咧，好似印象中都好似見過類似咁嘅招牌。第一步啊，梗係睇下佢個價錢先啦。嗱，你見到一兩餸飯咧賣緊32蚊㗎，咁你想加多一個餸咧就加多9蚊。嗱，另外咧你加3蚊啦，可以有埋個湯啊，又或者有杯嘢飲咁樣。嗱，另外一啲貴價少少嘅嘢咧，好似有啲兩餸飯鋪嘅玩法咧，都係倉魚啊、鱔啊、牛仔骨啊，就要當兩餸咁計㗎。咁算好啦，因為咧有一啲嘅鋪頭啦，可能要當一個小菜咁計㗎。再睇真啲咧，除咗有嘢飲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加8蚊加個涼茶。但我眼見呢啲人好似都係加個湯飲下多啲啊。喺個玻璃位度啊，影一影俾大家睇下有咩嘢揀，有咩嘢食啦。嗱，都多選擇㗎吓，仲有新鮮捧出嚟嘅炒菜啊！我哋逐樣餸啊，同大家睇睇啦。嗱，有呢個倉魚啦，見到原條啊幾靚㗎喎，加埋啲豆豉啊，同埋一啲辣椒啊、葱花喺度咁樣。不過你要留意啦，呢樣餸啦當兩樣餸咁計㗎。另外有呢個番茄魚啦，見到呢一嚿嚿番茄呢，就原嚿啦喺度添㗎喎。有啲肉球啦，唔知隻咩肉球。見到係咪有啲粟米粒喺度啊？又有啲葱花啦，有啲辣椒碎啦，仲同你咧滗咗啲汁喺上面咧，每一嚿啊都有啲汁，應該會幾好味嘅。有生炒骨啦，見到啲洋葱片啊、青椒啊、菠蘿啊都有喺度嘅。右邊咧有呢個糖醋骨啊，同樣都有啲青椒啦，同埋啲洋葱啊，啲汁咧都係夠晒張住咗喺呢一個嘅肉上面噶啦。另外上面呢兜啊脆肉瓜炒肉片，嗱你見到佢咧都幾脆綠下噶噃。我企咗一段時間啦，都留意咗一樣嘢㗎，就係咧佢個加菜能力咧都非常之快，就好似呢一個嘅蓮藕炒肥腩啦，都見到清得差唔多。佢咧竟然係捧定第二盤出嚟咧，再加上去 refill 㗎啦。所以佢啲嘢清得快啦，又補得快啦，咁啲嘢又新鮮啲，又熱辣辣啲啦。想健康啲啊，仲有個炒荷蘭豆。嘢食嘅種類咧就唔止咁少嘅，我哋就睇埋個後排啊，同樣都係有蒸魚啦，亦都有啲蒸雞，亦都有啲南瓜排骨。哇，見到好大兜菜喎，呢個人食得好健康啊！夾埋啲肉球俾佢添。呢一兜咧就相信應該係啲節瓜炒藕咁啦。再過多少少，有呢一個嘅魚柳蒸豆腐，好似幾賣得喎，再加埋啲豉油汁，唔知好唔好味嘅呢？最左邊呢就係呢個幾有心機啊，釀咗啲肉落去呢個節瓜嗰度。睇完出面，梗係睇埋佢裏面啦。裏面呢簡直就係健康之選嚟㗎，健康人士就喺裏面揀啦。因為唔同嘅菜款呢都擺咗喺度啊，有菜心啊、西蘭花啊，有啲旺菜、娃娃菜啊咁樣。亦都有呢個魚香茄子啊，都係擺埋喺呢一個位置嗰度嘅。講完嘢食啦，咁就講下嘢飲啦。你食餐飯呢都想有杯嘢飲下噶。呢度呢就有個好處呢，就可以沖埋杯嘢飲俾你。如果你齋飲嘅話呢，就12蚊杯啦。如果呢你跟餐呢，就加3蚊啦，就可以加個嘢飲，又或者加碗湯噶。飲品種類呢都幾多啊，好似一啲茶記嘅飲品咁啊，咖啡、奶茶、好立克、阿華田啊、朱古力啊嗰啲都齊噶啦。
側邊呢仲有個古法羊腩煲添，不過就應該啲人食兩餸飯多啲啦，同埋唔知係咪會冬天凍啲嘅時候先食個羊腩煲呢？嗱，你睇下呢，佢就真係有個水吧位喺度啦，咖啡奶茶就喺度沖噶啦。睇完嘢食嘢飲啦，咁啊睇下店內嘅環境啦，都算闊落，同埋都幾多位俾你坐喺度慢慢食噶。咁啊間鋪呢就可以收現金啦，亦都咧可以WeChat Pay 啦，同埋轉數快啊！估唔到轉數快都有喎，但係咁得嚟啊，會唔會阻住後面啲人俾錢㗎？所以呢，我覺得都係用翻現金咧就好啲嘅。好啦，飯餸就叫晒啦，同樣兩個人呢都係叫咗2碟飯餸噶。嗱，包括啦我就叫咗呢個魚塊蒸豆腐，咁啊亦都有呢一個嘅西蘭花炒肉片啊。咁啊，另外一碟呢就係呢個肉餅啊，有個鹹蛋黃。嗱，我覺得比較吸引我呢就係呢一個嘅蓮藕啊炆肥腩。咁另外呢就2個湯啦，一杯熱奶茶，一個白飯啊。啱啱啊試完佢個西蘭花，嗱見到呢個框呢都幾脆綠下啦，咁啊同埋呢咬落呢都幾爽脆下噶，再加埋啲汁啦，咁啊鹹鹹地幾好味啊！咁至於嚿雞啦，你見到都幾厚肉下，幾多肉，咁啊其實食落呢都幾滑嫩啦，都 OK 噶。嗱，咁試埋佢個魚塊蒸豆腐啦。嗱，咁啊其實咧呢啲都係屬於一啲平價啲嘅魚柳咁樣啦。咁啊所以咧其實出面好多一啲餐廳咧都係用到平價魚柳噶啦。咁啊個做法咧都可能係加啲粟米汁落去啊，粟米魚啊，定係炸咗佢啊，定係加啲粉絲落去蒸咁樣。咁但係咧佢呢一個做法又幾欣賞佢，幾特別喎。蒸埋落去個豆腐度。咁再加埋啲蒜蓉碎啊，再蔥花碎啊，再淋埋啲豉油落去，啲豆腐又滑嫩，咁食落個口感啦都唔錯嘅。嗱，講埋個肉餅啦，個肉餅呢就唔係話太啱我口味啊，我都係中意食屋企自己蒸嗰一種。嗱，因為呢我略嫌佢呢就比較腍咗少少啦，同埋粉咗少少啊。不過上面呢有隻鹹蛋黃我嚟撈下飯呢都唔錯噶。而我最中意嘅菜式呢，就係呢味啦。嗱，呢個蓮藕炆肥腩啊。嗱，因為我覺得佢呢嗰啲汁呢非常之入味，咁啊入晒落去啲蓮藕度啦，咁啊咬落呢個味道啊非常之好。另外個肥腩啦，輕微啊做到呢一個嘅肥瘦相間，肥腍腍，好好味啊！好啦，食完飯啊，飲埋佢個湯啦。嗱，咁啊，其實咧都係一啲味精湯啦，但係味精湯得嚟咧，佢又都算多料俾你嘅，有啲瓜嗰啲咁。咁啊，成碗湯啦，好多料啊，佔咗湯嘅部分啊，好多位。咁啊，3蚊雞啦，飲唔飲啊，自己決定啦。臨尾咧仲叫咗個外賣翻去俾我屋企人啦。嗱，其實咧我覺得佢呢度嘅份量咧真係比較多啊。嗱，你食嘅時候咧見到嗰個碟頭飯啊，裝嗰個餸咧，佢分開裝俾你，大大碟餸。咁啊，另外咧一碗飯啦俾你㗎。咁所以變相咧咪抵食咗咯。咁甚至叫外賣嘅時候咧，佢都問你咧可以分開裝。咁啊分開裝咧，咁啊一盒飯啊，一盒餸啊咁樣。所以咧其實都真係幾飽肚幾抵食㗎。嗱，其實要讚佢一個位嘅就係服務態度啊！不過咧，其實兩餸飯啊，好多時候啊，即係會講咩服務態度啊，即係都係買個飯啊，不過餸啊，甚至兩餸飯鋪都好難做到服務態度啊！大家都忙，佢又要畢飯又要收錢咁樣，但係始終咧唔知道呢度係咪都係屬於老區啦，比較多一啲長者啊，咁見到啲店員咧都係好耐心啦，咁樣去慢慢聽啊，要啲咩餸啊，甚至有啲老人家啦，即係未揀定咁樣呢，咁啊啲店員呢都唔會顯得唔耐煩咁，所以呢一個位呢都要讚一讚啊！嗱，咁所以呢就唔係話我拍片啦，啲服務特別好啊！觀察過啦，即係佢對一啲長者啊，甚至小朋友啊，甚至一啲街坊呢都有講有笑咁樣噶。咁啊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，估唔到你哋真係冇介紹錯啊！如果有啲咩好嘢再介紹咧，歡迎你哋留言。好啦，拜拜啦各位。